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嚟到呢個Dennison Centre、Dennison 同 Kennedy 呢邊嘅 RBC 呢度咧，做一個promotion 嘅。咁咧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攤位啦。係啦，咁我啲同事咧就喺度忙緊啊。我哋咧有呢啲新樓盤喺度做緊推廣嘅，咁包括而家最 hit 嘅Union Grand 啦，咁仲有一啲 Stack Townhouse Area 項目啦，咁同埋咧都有一啲condo 嘅項目嘅，咁其實咧就係適合翻而家，因為政府推出呢個減退 HST 嘅計劃啊嘛，新屋會減 HST，咁所以咧而家我哋就係做呢個新屋嘅 promote 啦。佢啲 townhouse 咧，因為建築商知道有呢個優惠咧，咁佢哋就推出佢哋啲 townhouse 好優惠嘅，由60幾萬開始，咁你減埋啲 percentage 咪好好咯。即係如果你唔中意住 condo 嘅，即係驚住話好多費用啊。頭先拍嘅咧係我哋第一個嚟諮詢嘅客人啊，今日星期六之後嚟諮詢嘅客人都好多啊，所以咧我都比較忙，就冇一直拍到落去啦。我係賴琪，你身邊嘅地產經紀。